嗱，William，我哋咧加油，我哋咧要將呢個防山行動嘅意義咧講俾身邊嘅朋友知，因為而家咧出邊咧好多人咧有一個風險啊，係因為呢幾年好多人打咗嗰啲防疫針咧，其實咧佢哋食完藥之後咧一個禮拜咧，以為佢哋嘅炎症消咗，其實咧學阿吳院長話齋咧，其實好多人咧係身體入邊咧係有一啲即係慢性嘅炎症燒緊，咁跟住佢哋冇理佢咧，慢慢咧變成一啲即係 COVID 啊，或者即係令到好多身體發炎，而慢慢形成嗰啲血栓嘅風險出嚟。咁咧而家我出呢本書咧，我哋咧我就希望咧推廣呢個防山行動，等多啲人知道咧，及早知道咧嗰個風險點樣知道咧？因為我哋咧成日去，即係你睇到啦，好多呢半年咧，好多人突然間咪走咗嘅，30幾歲、50幾歲。我相信呢班人咧有錢嘅冇錢，但係有錢嗰啲人咧，佢肯定有食保健品啦，或者有有食緊藥，有醫緊嘅，以為醫緊㗎。但係咧，佢哋全部都係一堆數字嘅。但係而家咧，我推廣呢個一滴血咧。我發覺咧原來好好啊，因為我當初咧都係因為呢一樣嘢而幫咗我自己啊，因為我及時咧原來咧一滴血咧係可以及時咧睇到自己嗰個問題啊，呢啲就我知道係一個機，因為咧我都係6年前咧即係有一個機緣接觸到呢個一滴血，因為當時我真係發生事咧，頂住個心口啦，就即係10日啊！你知啦，我好怕打針食藥啊，所以我先做健康呢個行業啫嘛，係咪？咁跟住咧，即係我10日都唔食嘢，諗住用自然嘅方法去解決啦，但係都唔得啊！我諗住去醫院嗰時就俾我啱啱有2個好朋友咧，就即係嚟我鋪頭就帶咗我去一間公司，咁咧就接觸咗呢個一滴血嘅活血檢測。當時我都唔知發生咩事㗎，因為我唔知道靚嘅血係點㗎嘛，我只係一撇嘢㗎。當然呢啲血就係我嘅，咁收尾咧，我後期咧知道咧，原來咧啲血係咁重要嘅嚇，即係原來我哋去醫院咧去抽你一桶血咧，就係代表分你喺唔同嘅部門啊。咁咧，我心諗如果係咁，我搞掂啲血，我咪唔怕你去唔同嘅部門咯。所以咧，當時咧我就即刻咧決定咧就食食啱嘢，用啱嘢。咁咧及時咧就冇去醫院，咁啊冇頂啦嘛，好大膽咁樣就俾我避過咗呢個風險，咁咧而家我個細胞咧就變到咁靚一粒一粒咯。但係咧呢個途中咧，我咧係見證咗好多人，因為我間公司可以免費一滴血啊嘛，咁我咪帶好多朋友上去睇啦。哇！原來發覺咧我